大家朋友你好嚇，我係菲律康啦，鄺士輝啦嚇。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咧就係點樣加強我嘅力量。It's okay now. Yes, Or madam. do I need to press? 咁啊，No, madam. 今日 It's already have volume. No. Talking. sorry 好多聲。OK，誒，大家朋友咧嚇，都可能會遇到一啲屋企人或者等等嘅朋友啦嚇，佢哋覺得去彌撒咧可能好悶嚇，可能覺得好刻板啊，可能好公式化啊咁嚇，唔知點樣，咁有時撞正啲神父啊嚇嘅時候唔夾啊，仲悶多添嚇，咁或者自己覺得去彌撒嘅時候咧，可能好慣性習慣性啊嚇，冇乜感覺嚇。咁或者咧就不如今朝唔去啦，我做下第二啲嘢仲實際啦咁。咁當然啦，如果我哋想對感恩祭有啲興趣咧，我哋必須要了解咧，第一就係自己做緊啲咩嘢，第二咧就係咧台上面做緊啲咩嘢嚇。咁咧大家咧可能知道啦，彌撒嚇我哋叫做 Mass 啦嚇，或者係拉丁文叫做 Missa 啦嚇。翻譯之後咧，我哋叫做咩咧？叫感恩祭啊，或者叫 Eucharistic Sacrifice 啊。咁我哋咧就或者叫做咩咧？叫做 sorry，或者叫做主嘅筵席，或者叫做主嘅晚餐啊，主嘅晚餐或者主嘅筵席。咁顧名思義咧，主嘅筵席咧係來自主耶穌嘅最後晚餐嚇。主耶穌做咗，所以佢哋要求我哋咧繼續去做。咁喺路加福音咧就咁記載啦。你哋應行這事，就是啊，點解輸啊？你哋應行這事為紀念我嚇。咁所以早期嘅宗徒咧，教會團體咧，係佢哋咩咧？佢哋話佢哋專心聆聽宗徒嘅教誨，時常團聚、擘餅、祈禱，咁慢慢就演變成今日嘅感恩祭啦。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咁我哋話啦，感恩祭最重要嘅係咩嘢咧？啊，咁頭先都講過啦嚇，感恩後我哋係咩？係紀念主耶穌嘅。咩啊？係擘餅禮啊嘛，係咪？咁所以因為佢哋團聚擘餅，咁呢個就係主嘅晚餐咯，或者我哋話係主嘅筵席咯。餅就係主嘅身體咯，擘開就係代表犧牲啦。喺路加福音裏面咁記載啦，耶穌拎起餅嚟，祝謝咗，擘開遞俾佢哋話：呢個係我嘅身體啊，為你哋而犧牲，你哋應行此禮為紀念我。而晚餐之後咧，佢同樣拎起杯嚟咧，就話呢個杯係我為你哋流出嘅血而立嘅新約。所以早期嘅教會咧，佢哋舉行呢個禮儀咧，就係為紀念主耶穌啊嘅最後嘅晚餐咯。所以變成咗今日我哋嘅所謂羅馬禮啦。咁所以我哋喺感恩祭嘅經文裏面都有咁講嘅嚇，你哋要為我而舉行這事嚇。上個星期日啱我哋剛過去咧，就係耶穌聖體聖血節啊嘛。其實就係紀念呢一個擘餅禮㗎啦嚇。咁我哋要明白，頭先講咗，你要明白呢一個其實係咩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基督嘅邀請嚟嘅喎，佢叫我哋要行此禮為紀念我喎，所以係去邀請我哋去呢個婚宴，去呢個主嘅筵席，呢個新嘅逾越嘅晚餐。所以個源頭係主耶穌基督㗎嚇。咁我哋問，咁點解佢要請我啊？嚇，佢有冇請其他人啊？佢因為天主想同我哋一齊，因為愛我哋，因為主想救贖我哋咯。所以若望福音佢話咧，唔係你哋揀選咗啊，係我揀選咗你哋啊，係去邀請咗我哋。所以路加福音亦都會咁講啦，係將來咧能夠喺天上面一齊食飯嘅咧，先至係有福噶。咁即係話咩？參加主呢個筵席嘅人咧係有福噶。咁所以我哋被邀請要有感恩嘅心，同埋有福氣呢個心情去呢個感恩祭。咁所以第一個觀念我哋要有嘅咧就係咧，我哋係被邀請參加主耶穌擘餅禮呢一個筵席嘅。咁我哋會問啦，咁擘餅其實代表咩嘢啊？擘餅就係代表犧牲啦，breaking of bread。咁我哋又跟住會問啦，
咁主耶穌點解犧牲啊？主耶穌點解犧牲啊？咁係我哋話主耶穌犧牲就係為贖我哋嘅罪過啊！佢係一個贖罪嘅祭獻啦。羅馬書咁講啊，佢話耶穌以自己嘅血為信仰佢嘅人作贖罪祭。哥羅森人書亦都咁講，我哋且在他內得到了救贖，獲得了罪赦。所以主嘅犧牲咧係帶嚟咗罪赦嘅。咁跟住哥羅西人書亦都話啦，現今天主以佢血肉嘅身體藉住死亡，使你哋同自己和好，將你哋呈現喺佢跟前，成為聖潔無瑕同埋無可指責嘅。伯多祿前書亦都咁講，佢喺佢喺自己嘅身上親自承擔咗我哋嘅罪過，上咗木架，為叫我哋死於罪惡，活於正義。所以喺彌撒嘅感恩經第三式咁講嘅，佢話請垂顧教會嘅奉獻，並接受這贖罪嘅犧牲。所以主嘅筵席係咩㗎？佢話代表咗咩？代表愛嘅救贖啊！為你犧牲，為你傾流，將我哋由罪惡之中拯救出嚟。所以第二個意念，我哋必須有咩咧？要有被救贖嘅經驗，即係話喺罪惡之中得到罪赦，並且感覺到基督嘅教導帶嚟我哋新生嘅經驗。呢個感覺為成人嘅慕道者嚟講，多數係來自咩？來自我哋領洗嘅時候咯。咁我哋亦都會問啦，佢救贖啊嘛，佢救贖乜嘢先？我都冇乜犯罪，少少過失啫嘛，係咪？係啊，對大部分人嚟講，或者大部分嘅朋友嚟講，都唔係作奸犯科嘅，我相信都冇殺人放火啊等等嘅嘢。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咧，我哋時時係處身喺一個罪惡嘅奴役之中，俾咩咧？爭名奪利啦、催逼啦、唯利是圖啦所困擾啦，我哋走唔出咩？自我中心啦、自私自利嘅心態啦、名利優先啦、享樂為主嘅傾向。好似我哋想威過人啦、受人尊敬啦、驕傲啦、貪婪啦、妒忌啊、心態等等嘅罪惡嘅傾向，以及肉性嘅束縛之中。聖保祿宗徒喺羅馬書咁講啦：我所願意嘅，我偏唔做；我所憎恨嘅咧，我反而去做。我呢個人真不幸，邊個能夠救我脫離呢個該死嘅肉身咧？咁，所以救贖就係咩咧？就係從呢個自我中心 self-centered 嘅罪惡傾向之中咧解救出嚟。主耶穌嘅道理，主耶穌嘅教導我哋咧就係咩啊？以愛做生命嘅中心，唔係指向內望，我咩都係指向我，而係要向外向上望，喺愛嘅付出之中咧去感受生命嘅寬宏。而主耶穌自己咧就親自示範咗愛主愛人嘅生活，佢更加揭示咗天主愛我哋，關心我哋，我哋係佢嘅子女，佢比我哋嘅父母更加愛我哋，並且願意為我哋仲係罪人嘅身份嘅時候咧而死。所以追求愛、生活愛咧，先至係生命嘅真諦，而唔係肉性嘅享樂、自我嘅得益。所以愛主愛人先至係生命中心，先至係豐富嘅生命。唔單止講，我哋仲可以獲得永生。阿 Philip，救我就係想講 Philip，你個咪係咪已經最大聲噶啦？係啊，聽得唔清楚啊？都 OK，但係如果大聲到少少就仲好，但係好啊如果你已經最大聲就算啦，唔緊要啊。好啊，咁我再大聲少少啊。OK，好。咁救贖就係將我哋嘅生活嘅導向由自我中心轉到去天主做中心，由 self-centered 轉去 God-centered。呢個叮嘅一聲咧，就係救贖嘅經驗，亦都真係回歸天父嘅經驗，或者係咩浪子回頭嘅經驗。所以救贖就係咩咧？救贖就係重新調教我哋生活嘅導向，指向天主，使我哋從罪惡嘅奴役之中解放出嚟。羅馬書咁講嘅，我哋嘅舊人已經
同佢同釘喺十字架上面，使嗰啲屬於罪惡嘅自我消逝，好叫我哋不再作罪惡嘅奴隸。因為以愛主愛人嘅生活之中咧，我哋先獲得生命嘅自由，更豐富嘅生命。所以加拉太書咁講啊，我嚟係為叫你哋獲得生命，獲得更豐富。我哋係解救你哋，為你哋獲得自由啊！約翰福音亦都咁講啊，佢話咩咧？佢係為我哋獲得生命，更豐富嘅生命。咁所以我哋咧對復活永生係有盼望嘅，由死亡嘅陰影之中咧解放出嚟。羅馬書亦都咁講啦。如果我哋藉住同佢相似嘅死亡而同佢結合，咁我哋亦都要藉住同佢相似嘅復活而同佢結合。所以咧，如果我哋同基督同死嘅話咧，我哋亦都同佢同生。所以舊約嚟講咧，對救贖嚟講，對舊約嚟講咧，係一個咩咧？我哋叫做出谷嘅經驗嚇，係一個出谷嘅經驗。佢哋離開咗為奴嘅埃及，去到一個福地，上主安排咗嘅地方。所以點解猶太人咧喺每年嘅逾越節晚餐咧，佢都重新呢個出谷嘅經驗，同佢哋下一代講啊，係講翻呢一個經驗，所以佢哋有呢個逾越晚餐咯。對我哋嚟講係咩啊？對我嚟講，呢個救贖嘅經驗就係回歸到領洗時嘅經驗、歸依嘅經驗、重生嘅經驗。啊，領洗就係出死入生，由上而生，好似舊約經過紅海出過嘅經驗。所以哥羅西人書佢話：你哋既因聖死同佢一同埋葬，亦都因為聖洗藉着信德，即信使佢由死一中復活嘅天主嘅能力，同佢一齊復活。所以我哋每年聖週六嘅燭光禮咧，就係藉住參與新教嘅領洗而重溫自己嘅領洗、更生、重生嘅經驗。加達書係話咧，你哋凡係領咗洗嘅歸於基督嘅咧，就係穿上基督。咁樣我哋嘅生活再唔係我生活，而係基督在我內生活。所以我哋要回想自己領洗，我哋有冇感覺到主嘅愛啊？我哋有冇感覺到自由啊？我哋嘅三觀啊、人生觀啊、價值觀啊、世界觀啊，有冇改變啊？睇事物有冇用信仰嘅眼光去睇啊？所以如果你淨係諗住我領洗啊，就係升天堂咧，對唔住啊，係唔足夠嘅，唔係咁嘅。我哋嘅救贖係一個動態嘅救贖嚟嘅。咩叫動態嘅？正好似生命，我哋係動態嚟噶嘛，由細至大，亦都係有一個成長期噶嘛。正如好似舊約咁樣，佢哋經過紅海出谷，好似我哋領洗咁啊，唔係全部以色列人都得救啊！對唔住啊，喺40年嘅旅程裏面，好多去咗拜金啊，好多喺荒野裏面死亡。今日你同我都係一樣，領咗洗之後，喺呢個動態嘅人生旅程、救贖嘅旅程裏面，我哋去邁進。所以第三個重要嘅經驗咧，我哋必須要有嘅咧就係咩咧？喺擘餅裏面，我哋代表咗犧牲、救贖嘅禮儀，係回歸翻領洗、被救贖嘅經驗，慶祝我哋自己被救贖、獲得生命嘅自由。所以喺感恩祭裏面，就係我哋回憶自己被救贖咯。所以點會喺感恩祭裏面冇感覺嘅、冇觸動咧？唔會㗎。講到呢度被救贖咧，大家有冇覺得好似救贖好似好被動咁樣啊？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啊？嚇，喺我哋喺感恩祭或者主嘅筵席嘅擘餅禮嘅時候咧，主耶穌同時同我哋建立咗一個新約嘅。馬特福音咁講啊，你哋都係由其中飲啦，因為呢個係我嘅血，新約嘅血，為大眾傾流，以赦免罪過。啊，新約血喎，咩意思啊？原來喺擘餅禮嘅時候咧，天主同我哋同時立咗一個新嘅盟約。呢個新嘅盟約係兩方面嘅，係兩方面嘅，係天主同埋我嘅。內容係咩嘢啊？呢個大家有冇諗過啊？係信賴天父嘅愛，
藉住聖子嘅十字架上嘅犧牲，赦免我哋罪過，賴佢嘅恩寵而被救贖。第二係悔改我哋嘅過錯，更新我哋思維，以耶穌嘅教訓到新嘅生活。第三，救贖係為所有人，唔係淨係我嘅。天主願意所有嘅人回歸做佢子女，所以羅馬書咁講啊。佢話所以如果我哋同基督同死，我哋相信亦都同佢同生。你哋亦都要咁樣睇自己死於罪惡，喺基督生活內活於天主嘅人咯。咁所以我哋喺咁樣祭裏面，我哋有咩？有擘餅嚟代表犧牲。大家要明白呢一個基督嘅犧牲，同喺十字架上嘅犧牲係同一個嘅犧牲。所以我哋每次喺主嘅筵席嘅時候咧，我哋參加咗十字架嘅祭獻，十字架上犧牲嘅祭獻。而家主喺祭台上面或者桌上面，藉住擘餅重演咗呢一個嘅祭獻。所以喺聖週四嘅主嘅晚餐感恩祭嘅頌謝詞係咁樣寫嘅：基督係真實永恆嘅司祭，制定咗長存嘅祭禮。佢首先將自己奉獻俾你，作為救世嘅祭品，又命令我哋為紀念佢舉行同一嘅祭獻。感恩祭就係為咗呢個被救贖而感恩。所以我哋要有咩嘅？感恩嘅心情。感謝咩嘢？咁我哋感咩恩啊？感贖被救贖，得到罪赦。我哋感謝天父嘅慈悲，天父嘅愛，接納我，接納自己，好似浪子回家咁。天父會擁抱我，擁抱呢個罪人。我哋感謝主愛喺為我而犧牲，使我明白乜嘢叫做愛。我能夠感謝我能夠重生啊！咁呢個重生擴闊視野，跟隨主耶穌基督，懷抱咗更豐富嘅生命，滿有重生嘅感覺。我哋亦都感謝我呢個禮拜能夠活喺恩寵之中，感恩主賜俾我嘅塔冷通啦，我嘅才能啦，可以活在主內。所以喺禮儀之中，我哋重新同主嘅呢個新嘅盟約。所以喺感恩祭第三式、感恩經第三式嘅時候咧，係嘛？我哋以感恩嘅心情獻上這具有生命嘅聖祭。喺梵二之後咧，我哋稱呢個彌撒嘅禮儀為感恩祭 （Eucharistic Sacrifice）。Eucharist 就係感恩咯，Eucharist 唔係聖體啊，Eucharist 係感恩啊。所以因住感恩，所以我哋可以讚頌啦，以感恩做基礎嘅。我要強調咧，就係每次嘅感恩祭都係主嘅筵席，主嘅犧牲。天主教教理咧有咁寫嘅，喺1336嗰度，佢話感恩祭係祭獻，因為佢使十字架上嘅祭獻重現，即係咩？臨到現場，因為佢係十字架上祭獻嘅紀念，亦都因為佢應用咗十字架祭獻嘅果實，就係因為咁重要，所以擘餅禮成聖體之後，大家會點啊？唱信德的奧蹟，我哋只有藉住信德先去理解呢一個咁嘅奧蹟嘅，呢個係基督聖體嘅奧蹟，所以我哋唱，因為加強感覺。既然每次感恩祭都係主嘅筵席、主嘅犧牲，咁又話係主喺十字架上祭嘅重現，咁我要問下啦，今次或者今日我哋去彌撒，或者聽日我哋去彌撒，同喺2000年前加爾亞歷山嘅彌撒有乜嘢唔同啊？同我有咩關係啊？我話第一個唔同就係祭台上嘅祭獻，再唔係加爾亞歷山上十字架上流血嘅祭獻，而係藉住餅酒成為基督聖體聖血嘅祭獻。天主教教理咁講嘅，佢話基督十字架上嘅祭獻同感恩上嘅祭獻係同一個，只係奉獻嘅方式唔同。喺祭台上，同一係基督以不流血嘅方式自作犧牲，呢個係第一個唔同。
第二個唔同係咩咧？以前嘅人根據路加福音咁講，佢話咩？所有同耶穌相識嘅人，同埋嗰啲喺由加利利亞跟隨佢嘅婦女咧，遠遠望住觀看呢件事，佢哋好似局外人咁，淨係遠遠望住啫，最多叫聲好似百夫長，這人真是天主子。好似我哋咧，COVID時候喺網上望彌撒嘅，我哋望住喺祭台上嘅祭獻，但係我哋就喺屋企嘅 sofa 嗰度，好似同我冇乜關係嘅，或者最多係佢赦咗我罪啊，我坐喺度接受啦，好似我唔使做嘢咁。咁係咪咁咧？咁梗係唔係啦？我哋係要參與嘅嚇。咁我哋要點參與啊？咁我哋會問啦。咁我要做乜嘢嘢啊？我可以做咩嘢啊？大家記得喺舊約裏面，嗰啲猶太人接受咗約翰洗者洗禮之後，就問約翰啦：我哋要做乜嘢嘢啊？主耶穌要求我哋參與嘅祭獻就係點咧？就係我哋要獻上我哋嘅祭品，我哋嘅祭品就係我哋嘅生活。聖保祿宗徒喺羅馬書咁講啊，佢話獻上你哋嘅身體作為生活、聖潔同悅樂天主嘅祭品，呢個先係你哋合理嘅敬禮，我哋就能夠結合主耶穌嘅祭禮啦。呢個就係奉獻禮咯，就係我哋嘅奉獻咯。所以喺感恩經第三式裏面咧，有講呢句噶，唔知你有冇留意啊？使我哋嘅生活成為你永恆嘅祭品。所以我哋每次參與彌撒嘅時候，我哋都係反省自己有冇好好咁預備咗我哋生活嘅祭獻，好似舊約亞伯爾嘅祭獻啊，第一式有講嘅，而唔係加音嘅祭獻啊。我哋唔係淨係望彌撒，我哋真係去做祭獻嘅。我哋去咁樣就係我哋就係帶住我哋嘅祭品，就係我哋呢個禮拜嘅生活去奉獻俾天主咯。我哋嘅奉獻唔係淨係擺少少錢落個奉獻袋嗰度啊！對唔住啊，呢個唔係天主要嘅奉獻嚟嘅啊！呢個係你支持教會嘅嘢咧。天主要嘅奉獻就係要我哋每日、每週、每月嘅生活奉獻俾天主。呢個就係亞伯爾嘅祭獻。如果咁樣想、咁樣諗嘅話，我哋咁樣祭就主動好多、緊張好多。但係如果我哋平時只係正常咁去生活，每個禮拜就係花1個鐘頭去俾天主啦，去下教堂啦。咁耶穌根本就唔喺我哋生活之意識裏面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唔知你奉獻乜嘢啦。當你愛一個人嘅時候，比方你對你太太或者你嘅丈夫嘅時候咧，或者你嘅子女咧，你係唔係去走去攞啲嘢？我哋唔係走去望彌撒攞啲恩寵啊！對唔住，唔係咁樣嘅，而係我哋俾啲嘢去，我哋俾啲嘢，我哋愛一個人嘅時候，我哋俾嘢去，我哋奉獻啲嘢俾佢，對天主都係一樣。剛才我講過，擘餅禮就係感恩祭，就係我哋同天主訂立新嘅盟約。所以我哋奉獻嘅咩？奉獻新約嘅生活，重生嘅生活。我哋嘅重生就係表達我哋跟隨基督新嘅生活之中，我哋奉獻就係呢個新嘅生活嘅奉獻。所以我哋唔單止係喺信念嘅改變，喺信心嘅改變，我哋必須係生活嘅改變，我哋先可以獻上我哋新嘅生活。新約中嘅生活，所以《格林多後書》話：所以誰若在基督內，佢就係新嘅受造物，舊嘅成咗過去，看都成了新的。佢再講係咩？所以我哋應該省察自己，先至去吃呢個餅，喝呢個杯啊！唔好就咁走去，好似攞啲恩寵，人去我又去啊！對唔住，佢要聖保祿宗徒話：你應該先省察自己先去，先好去。佢跟住仲講啊，佢為此無論誰若不相稱，即係話你有咁嘅生活咧，去吃主嘅餅，喝主嘅杯，係干犯主體同主血嘅罪人。咁喂，對唔住，我哋唔係聖人嚟㗎，咁我哋生活真係有不善㗎嘛，咁我點樣啊？好彩我哋聖詠咁講嘅，我哋獻上我哋悔改嘅心。聖詠話：天主，我嘅祭獻就係我痛悔嘅精神。天主，你唔睇輕我痛悔同謙卑嘅心。我哋做得唔好，不過我哋痛悔。呢個最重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所以點解咁樣就一開波嘅時候咧，就要有悔罪禮，我罪我啲重罪。所以唔好遲到啊！呢個悔罪禮係成個禮儀嘅開始嚟嘅。我哋先去悔罪。主耶穌亦都話啦：
如果你喺祭壇之前，你要獻你嘅禮品，我哋生活咩都好啦。如果嗰度你想起你嘅兄弟有咩怨你嘅時候，唔該你擺喺禮物擺喺祭壇，你唔使去望彌撒，唔使去，留低喺祭壇前，先去同你嘅兄弟和好，先至嚟做呢個祭獻。咁當然唔係叫你嗰陣時先醒察啦，你星期六好醒察啦，星期五好醒察啦，早幾日好醒察啦，咁樣樣咯。所以呢個係主耶穌講噶，唔係我講噶。所以大家要明白咧，感恩祭係咩？係感恩加埋祭獻咯。感恩係有感恩嘅心情，感謝我哋被救贖，喺自我中心裏面走出嚟，係新嘅生命，獲享天主子女嘅自由。祭獻咩？就獻上我哋生活，結合主耶穌基督十字架上嘅祭獻。所以如果你明白咗以上嘅觀念嘅時候，我哋就會有意識去做好準備，要奉獻，自然就唔會咁被動，而係咩？而係主動。唔好忘記，天主唔接納加音嘅祭獻嘅，因為佢咩？佢無心祭獻，好 hea 嘅，好 hea。而喺咁樣祭之中，我哋履行咗我哋嘅普通司祭職，所以我哋司祭亦都係祭品。所以我哋做感恩祭嘅時候，我哋係作為司祭獻上我哋嘅生活作為祭品，結合基督十字架上嘅祭獻。啊，以上所講咧，就係第二種嘅唔同。我哋同2000年前十字架上嘅祭獻，因為有咗我嘅參與咯，嘅幾大嘅唔同啊，因為我參與咗咯。第三個唔同就係我哋今日我哋啦嚇，係可以同主咩咧？具體嘅結合喺主嘅筵席之中，耶穌拎起麵餅，祝福咗，遞俾佢哋話：啊，馬太福音話你哋拎去吃，呢個係我嘅身體。所以主耶穌係願意進入今時今日嘅我哋嘅身體，同我哋實質咁完全結合，合而為一，實現咗若望福音話齋：我在他們內，你在我內，使佢哋完全合而為一。呢個係幾大嘅幸福，幾大嘅恩賜啊，幾咁令人興奮啊！所以我哋要以信仰嘅眼光接受主同我哋完全嘅不能分割嘅結合。唯有天主教先係天主教啦，先有咁明白呢一個奧蹟，係咪好正啊？嚇，係咪好正咧？啊，與主同在，我哋仲驚咩啊？咁點解我哋仲會咁膽怯咧？因為主耶穌話：因為你冇信德咯。嚇，如果我哋相信主同我哋一齊嘅時候，有主耶穌照住喎，啊，你驚乜嘢啊？啊，正唔正啊？所以領受主嘅身體咧，我哋真真正正咁體現咗主同我哋喺一齊，佢成咗我哋肉軀嘅一部分，佢真係進入我哋身體，我亦都進入咗佢嘅奧體嘅。所以領聖體咧就係咩咧？與主結合，亦都係我力量嘅來源啊！就係今日嘅主題咯。因為佢係咩？佢係萬軍嘅上主喎，洞悉一切，佢有個能力，當然知道我嘅軟弱，我嘅不足啦。咁我仲驚咩啫？佢無限仁慈噶嘛，唔單止接受我嘅不足、我嘅過錯，佢亦都願意接受我嘅悔改，更加赦免我嘅罪惡，俾恩寵啦，使我可以活在主內。所以聖保祿宗徒話咩咧？我乃加強我力量一位，能夠應付一切啊，能夠應付一切。嗱，呢樣嘢相當之重要嘅，呢個俾我哋有呢個係應付一切嘅能力嚇。所以當我唔單單喺我淨係同我哋主耶穌結合，喺禮儀裏面，我哋相信我哋亦都同我哋嘅其他嘅參與禮儀嘅兄弟姊妹咧，係一齊結合嘅，係一齊結合啊！咁所以我哋會話啦，好似誒舊約裏面話咧，我哋咧係好似領馬納咁啊，我哋能夠有力量咧，可以咧行足嗰40年啦，啊，行足嗰40年啦，咁所以呢個係對我哋咧係好重要嘅力量嚟嘅。所以我哋唔係咧，人又去領，我哋又去領嚇，我哋係宣認同埋接納主同我哋一齊生活啊，因為主話邊個食我嘅肉、飲我嘅血，可以獲得永生。所以每次
望彌撒嘅時候，除非有特別原因，我都會鼓勵大家應該係領聖體，冇理由耶穌請客嘅，你淨係去露面啊，又唔起筷，又係咪？又唔參加，咁係咪唔多唔係好 all right 咧？係咪？咁所以我哋每次咧都好似上個星期咁樣慶祝聖體聖血節啊，聖體聖血節，我哋亦都同其他嘅團友合而為一，呢個係同教會其他人嘅共融嚇，係用翻話我願你哋合而為一，我哋教會嘅共融。聖保宗徒亦都補充話，我哋所祝福嘅杯，豈不是同領基督嘅血呢？我哋所擘開嘅餅，豈不是同領基督嘅身體咩？我哋雖多，只係一個餅，一個身體，因為我哋都係分享同一個餅嘅。阿弗所書亦都話，只有一個天主同眾人之父，去貫通眾人喺眾人之內。咁所以聖體聖事咧，都係能夠表達出教會嘅合一同埋信友嘅共融。所以咁樣就從來都唔係一個人嘅事啊，係教會團體嘅禮儀。雖然我哋未必認識隔離嗰個信友，但係都應該咧點下頭啊，微笑下咧，因為大家都係一齊參加主嘅擘餅禮，一齊去主嘅筵席。所以擘餅禮裏面嘅聖體就係我嘅力量嘅來源咯，亦都係我同其他信友一齊去參加主嘅筵席啊。咁講咗咁多咧，我哋點樣去預備咧？咁點樣預備咧？更好預備。大家睇翻啦，宗徒嗰陣時點樣樣嘅？佢哋專心聆聽宗徒嘅訓誨，時常團聚擘餅祈禱喎，係嘛？佢哋團聚聽宗徒嘅訓誨，所以後嚟咧就演變咗咩咧？演變喺主嘅筵席裏面加添咗祈禱嘅內容啦。亦都因為時代轉變咧，文化因素咧，嗰個禮儀咧開始有啲轉變，咁去到聖保祿宗徒嗰陣時，已經係基本上一個禮拜一次嘅啦。宗徒大事咁記載，佢一週嘅第一天，我們相聚擘餅，保祿就同佢哋講道嚇，咁所以漸漸咧變成呢個咩咧？聖道禮儀咯，唱聖經啊、解經啊、讚頌啊、歌詠啊等等咯，呢個為我哋更加了解主耶穌嘅教導，強化我哋嘅信仰咯。我喺呢度咧想講一個古仔，就係厄瑪烏嘅路上嘅古仔。呢個最能夠反映咧感恩祭嘅嚇。咁大家記得咧喺復活之後咧，咁有兩個門徒咧係厄瑪烏啦。咁耶穌咧突然出現咧，就同佢哋一齊。咁去到擘餅嘅時候咧，佢哋先認出嚟，但係佢跟住突然間消失嚇。咁嗰兩個門徒知道係耶穌之後咧，佢哋即刻翻去咧回顧個經歷咧，佢哋咁講咩啊？佢話當我哋喺路上嘅時候，同我哋傾偈嘅，我哋解聖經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心係咪好火熱啊？呢個係咪好似聖道禮儀啊？我哋讀經啊、讀福音啊嚇，係咪好似聖道禮儀？咁我哋喺讀經嘅時候有冇感覺到火熱啊？但係唔好忘記喎，我哋每次讀經我都話這是上主的話喎，我哋係咪真係當係上主嘅話？咁有記載咧，就係咧。佢哋喺擘餅嘅時候咧，祝福咗擘開遞俾佢嘅時候咧，佢哋眼睛開咗，認出係耶穌啊！呢個咪就係聖祭禮儀咯，就係成聖體咯嘅禮儀咯，係咪好近似啊？到佢哋嘅時候，佢哋留低耶穌想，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一齊住下啊？我哋就係領聖體咯，聖體耶穌留喺我哋心中啦，留喺我哋身體入面咯。到佢哋意識到呢個時候，耶穌離開嘅時候，佢哋即刻動身。即刻見翻啲宗徒，將我哋點樣認出耶穌同宗徒講一次喎？呢個係咪全福音啊？係彌撒之後傳啊！亦都喺我哋拉丁禮，大家如果有到拉丁禮，最後一句就係咩？Ite missa est 咯，就係咩？即係我哋而家 missa 就係離晒嗰個而家最尾嗰句就係你們派遣啦，被派遣 Ite missa est 就係你們被派遣 dismiss 嘅意思啦，就係去傳福音咯。所以呢個係一個好近似厄瑪烏嘅，係一個好近似感恩祭嗰個嘅形式嘅。咁喺呢度咧，我都想講一講咧，喺感恩祭一個超性嘅幅度嘅，我哋眼睇唔到嘅，要藉住信仰嘅眼光先可以領會。感恩祭同時係咩咧？天上筵席嘅預嘗，我哋話天上筵席，正如咧逾越晚餐係預示咗主嘅筵席，主嘅筵席係預示咗終極天國嘅筵席。我哋時時期待住主嘅筵席喺天國嘅圓滿啊嘛，
主耶穌話：我將王權俾你哋預備下，我正如我父俾我預備一樣，為使為使你哋喺我嘅國裏面一同同我喺筵席上吃喝，就係呢個天國嘅筵席。亦都有話：從今以後，我不再喝這葡萄汁，直到我父嘅國裏那一天，同你哋共飲新酒。呢個天國嘅筵席。因住信德，我哋相信主耶穌嘅承諾：邊個食我嘅血、食我嘅肉、飲我嘅血，必得永生。我哋就係預嘗永生，同天上神聖一齊嘅天朝神聖一齊咧，去參加主嘅筵席。所以大家如果你有留意咧，好多聖堂祭台後面嘅 backdrop 咧，都係天國盛宴嘅。例如灣仔聖母聖衣堂啊，將軍澳嘅聖安德肋堂啊，都係咁樣樣嘅。咁喺默示錄裏面咧，佢更加描寫天國盛宴食為咩咧？羔羊嘅婚宴。佢話有位天使同我講啊，寫下來被召赴羔羊婚宴嘅人係有福嘅。婚宴就係同主終極嘅結合咯，盛宴就係信徒末日嘅慶典咯。而感恩祭咧，就係天國盛宴臨現人間嘅預象，亦都係天朝神聖共同參與嘅祭禮。所以咁樣經第一式啊，大家好少用啊，即係嚇佢咁講嘅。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天主之母及你同埋你嘅聖宗徒同殉道者以及所有聖人，求你睇佢哋嘅功勞同埋祈禱，喺各種境遇之中護佑我哋。其他喺第二式、第三式、第四式都有類似嘅經文嘅。我哋感恩祭之中咧，就係聯同天上嘅教會聖人聖女一同參與，使我哋咩虔誠期待永生嘅幸福同救主耶穌嘅來臨。我成日感恩經裏面成日都讀呢啲經文嘅啦。所以每次感恩祭都係咩咧？結合過去基督嘅救贖嚇，連結今日嘅現今嘅教會，即係我哋啦，同埋天上聖人聖女天上嘅教會共同嘅祭獻。咁喺呢度咧，我總結一下啦，喺呢度啊，感恩祭係咩咧？感恩同埋祭獻啦，感恩祭感恩我哋救贖嘅經驗，我哋回顧我哋領洗啊，被救贖啦，我哋需要一啲靈修嘅操練去反省過去、數算恩典等等。我哋祭獻就係咩咧？我哋獻上我哋生活作為祭品，我哋主動嘅生活，亞伯爾嘅祭獻啊！我哋需要悔罪啦，亦獻上悔罪嘅心。我哋司祭亦都係祭品，我哋有普通司祭證。我哋要有興奮嘅心情啊！興奮嘅心情，因為點解啊？我哋被邀請參加基督嘅筵席。我哋興奮，因為我哋同主一齊嘅祭獻。贖罪嘅祭獻、赦罪嘅祭獻，主耶穌係親臨啊！如果我哋睇唔到，對唔住啊，係有眼睇唔到。我哋能夠領受聖體與主合一，我哋有主同埋一齊嘅時候，得到嘅力量能應付一切啊！就又能夠喺未來嘅一個星期裏面充滿能量，因為我知道主基督就喺我血脈之間，我嚟加強我力量嘅嗰一位，能應付一切，所以我有力量去做佢俾我嘅使命咯。聖經裏面話，上主係我嘅力量，我嘅左右，我對佢全心依賴，佢必輔助我。所以佢嚟實唔係淨係去攞啲嘢，係要感恩，要祭獻，係要預備，係要投入嘅。感恩祭係有忠嘅一面嚇。我哋每次嘅感恩祭，我哋每次咁樣都係將我哋嘅生活獻上俾天主。喺獻祭之前，我哋要反省，要悔改，但係亦都有橫嘅一面。每次都係同教會信徒聯繫埋一齊，共同表達信仰，共同分享主嘅恩賜，共同見證至公嘅教會，亦都係教會嘅共用。所以我哋睇主日係一個星期裏面最重要嘅日子，而主日裏面最重要嘅咧就係參加感恩祭，因為呢個就係我生活嘅中心，奉獻我自己一個星期生活嘅日子。喺感恩祭裏面，我哋要意識到3個重點嚇。第一，我哋回憶或者紀念
基督十字架上嘅祭獻、愛嘅救贖、人類嘅救贖。我哋慶祝我哋今日獲得呢個救恩，我嘅救贖，我嘅慶典，我嘅塔冷通啊，我得到嘅恩寵，我期待永遠天國嘅圓滿嘅來臨，將來同主喺埋一齊，諸聖一齊去圓滿嘅天國。呢個就係信德嘅奧蹟。咁當然啦，我哋有內境同埋外境嘅。咩內境咧？內境就係我哋嘅心境啊，就係話我哋對呢個感恩祭嘅準備嘅意識，頭先所講咗啦。咁當然我哋能唔能夠投入咧，都好着重我哋嘅外境嘅，即係話教堂嘅環境啊、神父啊、教友啊、禮儀安排等等。但係所有嘅外境都不及內境自己心境嗰個重要。所以如果我哋準備妥當嘅時候咧，禮儀憲章就咁講啦，禮儀就成為教會行動所趨向嘅頂峰，同時亦都係教會一切力量嘅泉源。咁當然亦都係我力量嘅泉源啦。所以希望大家喺下次聽日啦嚇，去參加感恩祭嘅時候咧，能夠更加投入。好啊，講到呢度，多謝各位，好嘛？哇，好精彩。好多謝晒。